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 Clos de Lapa， 咁啊 Lapa Valley 嘅，咁就係 Capsule 啦，你見到咁啊會唔會太過2022年冇錯，2022年。好啦，咁啊點解會介紹呢支呢？就係有個酒友喺留言區就留咗呢支咁樣。咁佢留言嘅時候呢，就係有特價咁，但係我買嘅時候呢，就冇啦。咁啊130幾、139定138我唔記得咗啦，即係爭蚊啫，唔緊要啦。總之就係130幾蚊啦嚇，138蚊一支咁樣。好，咁試下啦，百零蚊啊美國酒 Napa Valley， 咁美國人工高噶嘛係咪？咁啊睇下啦，好深紫色，好明顯嘅，係啦。咁就聞下啦嚇，咁個色都好靚嘅，係啦，聞下先。哇，好黑加侖子，黑加侖子，有啲黑莓啦 ，cherry 啦，個酒精味感都重啊！幾多度啊？睇下先。哇，15度，哇，喺都幾咩喎？咁啊，差唔多啦，冇任何味啊，冇任何其他味，唔係冇任何味，都係莓咯，黑加侖子咯，黑莓咯，黑色橡果味咯。係咁啦嚇，咁就咁佢又唔係好爆嗰啲嚟嘅，咁啊試下先。嗱，飲落去咧好 strong 嘅支酒，即係15度啊！咁酸度好夠嘅，單寧咧就有嘅，有係啦喺度嘅掹嘅，咁但係唔係好強，但係你 feel 到有啦。咁咪就算係柔和嘅，係啦喺度嘅。咁味道就係黑加侖子咯，黑色橡果咯。回味都係黑加侖子咯，係啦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咁你話飲落去好唔好飲？好飲嘅 ，OK 嘅，即係唔可以話係難飲嘅。但係就完全都係生果味啦，即係完全係黑色橡果味，咁就比較單調啲，但係酒體好濃郁嘅，酒體濃郁嘅，咁就好 fruit forward 嘅成支酒，係好生果味嘅。咁你話139蚊咧就冇辦法啦，即係美國人工高嘛，係咪？咁你即係佢本身個成本都高啊嘛。咁佢賣得呢個價錢，就唯有賣呢個價錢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以澳洲酒，如果係同一個 quality， 澳洲酒就梗係唔使呢個價啦嚇。呢支價如果澳洲嚟講，咪賣緊可能係70蚊一支嗰啲咯。咁袋鼠都係同佢差唔多，我覺得係啦。咁所以就係咁啦。咁簡單啲嚟講，我唔會買第二支咯，係啦，咁啦，咁就冇辦法啦。美國酒人工高成本貴啊嘛。好，咁啊，今集係咁多。咁就如果大家喜歡我嘅頻道咧，就可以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出去啦。咁啊可以喺留言區留言啦。如果你想有啲酒我係喺頻道度分享嘅，咁我會同大家分享買翻嚟
同大家分享嘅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